今次終於到煮羊啦，今日我哋除咗會用原份嘅羊架去 French 咗佢之外咧，仲會加入唔同嘅元素嘅。咁大家可以感受一下由頭到尾去做一個 decent 啲嘅法國菜式出嚟咧，點解要用咁多心機啦？咁今次咧碟入邊嘅元素比較多嘅，所以我哋廢話咧留翻最後先講，我哋一齊開始整啦。整意大利瓜卷之前，我哋焗咗個茄子先，喺茄子表面淋啲橄欖油，然後用錫紙包起佢，再用180度焗55分鐘。跟住我呢度有啲羊奶芝士，我哋加少少橄欖油落去，然後將佢壓到變順滑。大概咁就 OK 啦。跟住我哋摘少少薄荷葉，然後剁碎晒佢，再將呢啲薄荷葉同羊奶芝士混合。跟住我哋將一條意大利瓜切頭切尾，然後打直刨成薄片，每一片大概0.5 mm 左右。刨到最後剩低嘅意大利瓜咧，可以留起佢，之後炒嚟食㗎。跟住我哋將啲意大利瓜一片片整齊搭起佢，然後將頭尾切整齊佢，之後再將其中一邊切平佢。呢啲切出嚟嘅頭尾尾咧，我哋都會留起佢，之後可以炒嚟食。跟住我哋攞一片意大利瓜，薄薄咁塗一層羊奶芝士，塗好之後呢，就將意大利瓜捲起佢，之後我哋會重複同樣嘅步驟，喺外面捲多幾圈。捲嘅時候呢，記得將裁走咗嗰一面同有綠色嗰一邊配對翻。同埋一路捲嘅時候咧，不時向後拉一拉，等佢可以捲得實啲，咁就完成第二層噶啦。之後就隨你中意，睇下你想捲到佢有幾厚啦。咁最後呢一卷呢，我係捲咗7至8層左右嘅，你亦都無需要每一卷都一樣嘅，可以有唔同嘅大細。咁最後擺喺碟上邊呢，就會有多啲變化啦。捲好晒之後，我哋擺入雪櫃先，一陣再用。我呢度有20克嘅薄荷葉，擺晒入一個攪拌器入邊，然後我哋加入1:3嘅油，即係60克嘅油。好多時我哋都會用芥花籽油呢類植物油去整嘅，因為個油味清淡啲。不過呢，因為想健康啲嘅關係呢，所以有時呢我都會用翻初榨橄欖油去做嘅。我哋 blend 佢1至2分鐘，跟住呢倒入一個小鍋子度。嗱，用初榨橄欖油要注意嘅一點呢，就係佢比較容易乳化嘅，所以呢唔好 blend 太耐。之後呢，我哋開個細火，大概加熱到70度左右。啲油加熱完呢，就會變得更加順滑同有光澤噶啦。當佢變得稍為流質，咁就可以熄火啦。然後立即擺入凍水入邊降溫。當啲油凍晒之後，我哋就可以將佢隔渣。我哋喺一個隔篩上面墊一塊芝士布，然後慢慢等個油過濾出嚟。最後呢，將呢個油呢倒入一個樽仔度，一陣就可以拎嚟用噶啦。茄子焗好之後呢，我攤凍咗一陣，我哋切開茄子，然後將啲肉刮晒出嚟。跟住我哋直接將啲茄子肉、希臘乳酪、蜜糖、鹽同橄欖油擺晒入去個攪拌器入邊，然後呢打到順滑為止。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茄子蓉啦。我哋又將佢擺埋一邊，最後呢用嚟擺盤嘅。嗱，我今次用嘅呢係全份羊架嚟嘅。咁我買呢份羊架呢就比較搞笑嘅。佢咧清理咗一啲，但係又唔清理得晒喎，
所以咧我就示範一次點樣去 French 呢個羊架啦。我哋主要咧係將呢一條界線以下嘅全部咧都切走佢。首先呢，我哋喺頭先所講嘅嗰條界線度切一刀，然後反轉佢喺同一條線嗰度咧再切一刀，然後將下面嘅脂肪剝晒出嚟，跟住我哋喺每一條肋骨嘅中間咧都界一刀。咁而肋骨嘅另一邊同樣喺中間界一刀，然後咧用個刀刃逐條骨將骨上嘅皮脂同埋筋膜都刮走晒去。正面同背面都係同樣嘅做法。咁樣好快地，我哋咧就已經清理好一條骨啦。其餘嘅肋骨都係同樣做法。咁樣我哋就將8條骨都清理好晒㗎啦。最後咧用一張廚房紙抹乾淨啲骨，咁樣清理骨頭嘅部位咧就完成㗎啦。上面呢個部分咧都有啲脂肪同埋筋膜嘅，你可以選擇唔去處理佢，就咁樣咧就拎去煮。但係下面嗰層筋膜咧其實咧都幾影響口感嘅，咁所以咧我就清理埋佢啦。先將表面嘅脂肪切走佢。下面呢層咧就係會攝住牙罅嘅筋膜嚟嘅，咁我哋將把刀咧攝入呢個筋膜同埋肉之間，然後將呢層筋膜咧切晒出嚟。羊架最底嘅部分咧都有一層筋膜喺度嘅，咁但係如果你想件羊架睇起嚟大件啲咧，你又可以保留呢一個部分嘅，因為咧呢一層咧係連住少少肉，咁反轉呢一層筋膜，你就會見到咧佢有啲肉嘅。咁呢一層咧就係我哋頭先切出嚟嘅筋膜啦。咁呢一嚿肉仔咧，我會留起佢嘅，啲筋膜都切走晒之後咧，我哋做埋最後一個步驟。我哋反轉件羊架，喺每條肋骨嘅中間對落少少嘅位置咧，你摸下佢就會 feel 到零零舍舍有一粒骨嘅。呢一粒骨仔咧，我哋叫做 chin bone，咁就係咧脊骨嘅一個部分嚟嘅。咁呢粒骨咧，如果我哋唔拎走佢嘅話咧，當我哋食嗰陣喺兩條肋骨中間一刀切落去，就會咧俾呢粒骨頂住把刀噶啦，咁成個用餐體驗咧就會變得好差啦。所以咧，其實做廚師嘅話咧，都好需要講求 UX 噶。要清理呢個骨頭咧，好簡單，只要將刀尖沿住呢個骨咁樣游走，就可以咧將佢拎出嚟噶，就係呢粒骨仔啦。咁記住每條骨之間咧都有呢粒骨嘅，所以咧要逐一拎晒出嚟。搞掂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呢份羊架切開一半啦。咁每一份咧就係220克。咁如果話係2個人食嘅話咧，你可以煮晒佢嘅。呢嚿肉仔咧，我會連埋之前留起咗嘅意大利瓜一齊炒嚟食。最後咧就係頭先拎出嚟呢啲骨頭仔啦，同埋喺收裁羊架過程入邊，如果咧有任何羊肉，我哋都可以切埋出嚟。咁接下來咧，我哋就會用呢啲 trim off 咧嚟到煮我哋嘅醬汁啦。所以法國菜咧其實係完全唔會嘥嘢噶。我哋中火燒熱個湯鍋，加少少油，然後將啲 trim off 擺晒入去，煎到佢哋上色為止。之後咧就擺晒啲紅葱頭碎落去，仲有我會加少少同羊肉好夾嘅孜然子，將佢哋咧煮成一個較深嘅顏色。大概呢個程度咧就可以加啲紅酒落去啦。刮一刮個鍋底，將個紅酒煮到蒸發一半。然後就可以加入牛高湯啦。牛高湯嘅做法，大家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我哋將所有浮沫同埋泡泡都撇走去。咁滾起之後咧，就轉做細火，煮佢15至20分鐘，煮到個醬汁變濃為止。煮咗20分鐘，我哋個醬汁無論喺顏色定濃稠度咧，都幾理想啦。我哋將佢隔渣，咁醬汁咧就留翻最後先用啦。我哋預熱焗爐去到190度，喺羊架表面咧灑少少鹽，
然後中火燒熱隻鑊，加些少油，再擺個羊架入去。我哋將羊架嘅每一面煎到金黃，然後加入牛油同迷迭香，再將牛油不停淋喺羊架嘅表面，大概1分鐘就可以熄火啦。最後我哋攞張錫紙包住個羊架嘅骨頭，以防佢一陣焗嘅時候焗到啲骨黑晒啊！呢件220克嘅羊架，我會焗佢6分鐘嘅。咁羊架焗好之後中心溫度最好係48至50度之間。撳一撳佢，個質地係軟軟地，有少少彈性嘅。咁我估佢而家大概50度咁上下啦。rest 完10分鐘之後大概就會係去到56至58度啦，即係挨近 medium 啊。呢個期間我哋可以將啲意大利瓜卷擺埋落去煎。我哋淨係需要煎香個底部，咁表面可以撒少少鹽，大概底部上咗色就可以啦。將佢哋擺入焗爐焗3分鐘就 OK 啦。同時我哋要將個醬汁興熱返佢，可以加少少鹽調味，最後落少少牛油，等佢有個光澤。咁樣醬汁就 ready 噶啦。好啦，我見羊架 rest 咗10分鐘，撳落去個肉質都幾理想啊，係時候切開嚟睇下啦。嚿肉軟嫩多汁，睇見就想一啖咬落去啊！係時候上碟啦，先喺碟上面放一羹茄子蓉。然後擺上羊架，跟住就係我哋嘅意大利瓜卷，再淋上醬汁，擺2塊薄荷做裝飾，最後淋埋個薄荷油。呢個法式羊架咁就完成㗎啦。我哋嘅羊架終於完成啦，即刻試下先好冇啊？呢個熟到啱啱好啊！我自己食羊就中意挨近 medium 嘅，好好味啊，好軟腍嘅肉。一入口嘅時候我係食到一陣好強烈嘅薄荷味先嘅，因為嗰個薄荷油啦，俾佢揩唔到汁嘅你。羊奶 zucchini 啊，好香羊奶芝士，咁樣焗一焗中間係仲有啲爽脆，外邊就係軟腍嘅。我哋去做一個菜式就係咁啦，有唔同嘅口感啦。個 puree 就係軟滑㗎啦，然之後我哋需要有少少係比較爽脆嘅口感，咁成個碟就可以 balance 晒啦。咁因為呢個羊架4條骨，每一份係220克嘅。如果你嗰個羊架係大嚿啲嘅，譬如有成300 gram 嘅。咁你焗嘅時候就可能要焗8-9分鐘咁樣，咁自己再計數啦。咁我自己係幾中意整羊架嘅，咁所以喺南大考試嘅時候我哋其中有一個學期係有一個自選菜式嘅，咁我就都揀咗羊架嚟做一羊架啦。但係我就用嗰啲 trim off 咗嘅肉打咗一個羊嘅 mousse， 跟住之後就包住喺外邊，跟住就再拎去焗。其實都係茄子啊、脆肉瓜啊咁樣，同今次有啲相似嘅。希望可以話俾大家聽，就係就算係同一個食材用一個唔同嘅手法去整都會有一個唔同嘅驚喜、唔同嘅 texture 可以走到出嚟嘅。咁記唔記得我哋去咗中間嗰個 chain bone 啊？喺中間切落去嘅時候冇一嚿骨會阻住你嘅，即係正如我咁樣一切落去，成嚿就可以切開嚟㗎。完啦！如果你冇去除切到尾你就會頂住一把刀㗎啦。個醬汁有啲茴香籽嘅，同呢個羊架又係非常之夾。好啦，今日嘅影片又到此為止啦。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啊！仲有就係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同埋如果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記得打開埋側邊嗰個鐘仔啦！如果你想睇多啲更多關於我嘅食譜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com， 上邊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睇嘅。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拜拜啊，嗰邊啊！